十幾年前呢，我買咗部呢 Sony 嘅數碼相機，唔使用菲林嘅，而係用軟碟嘅。嗰陣時我已經覺得佢好勁㗎啦。嗰陣時我亦都覺得呢，菲林會唔會有一日走咗去博物館呢？跟住 Sony 呢，仲出埋一部光碟攝錄機，即係話呢，影音數碼化時代開始啦。我諗都冇諗過，重金咁買咗嗰部機返嚟。喺2002年嗰陣時咧，我買咗本書，嗰本書咧就叫《土製網上電視台 DIY》，即係話你自己做啦，do it yourself。佢教人點樣製作網上電台啊、電視啊。嗰陣時咧 YouTube 仲未出世嘅喎，我喺度諗，如果可以做一個網站教人電腦有幾好喎，或者咧分享咧我創作音樂嘅心得有幾好喎。我真係冇諗過咧，好似 YouTube 咁可以賣廣告我嚟賺錢，但係咁樣咧都未驅使到我咧係咁熱心同咁熱愛短片呢樣嘢。其實嗰陣時咧我都好鬼多嘢做嘅，工作亦都好繁忙，邊有時間搞咁多咩網站啊？哼！有一日老細就走埋同我講：喂，你做得好多嘢㗎嗬，做嘢又快㗎嗬，你電腦係畢業㗎嗬，又識咩統計學㗎嗬，好似你喺德國用過啲咩 ERP 嗰啲樣嘢係咪？我依家有樣嘢俾你做，你即刻同我搞掂佢，幫我導入咗呢個 ERP，呢個產品咧係叫做 Oracle， 哇，大石砸死蟹，一嘢扮落嚟，話要做就要做咯喎，咁啊我咪瞓晒個身，賣埋條命，諗住幫佢咯。不過我喺德國用嘅咧係 SAP，但係佢係中意阿甲喎，即係甲骨文啦。佢話大銀行咧多數都用喎，啲銀行佬咧上到嚟廠參觀嗰陣時咧，都可以有個同樣嘅話題，形象都好啲。佢話咧啲銀行佬好似未聽過咩 SAP 喎，實整佢間廠咧喺物料管理上咧，比其他行業咧緊張100倍。咁你估下佢間廠係做乜鬼嘅產品咧？就話哇咁誇張100倍，我講俾你知咧，你就會話哦唔怪得啦。佢啊做咩啊？做珠寶啊，仲係嗰啲咧攬埋得10幾萬，甚至過100萬嘅物料，譬如鑽石啊、紅寶啊、綠寶啊。咁你話啦，物料嘅管理係咪好重要咧？冇嘢嘅，佢正喺度搞緊間公司上市啊嘛。其實我覺得咧喺管理工業物料方面咧都係 SAP 好啲。我喺度諗 Oracle 又好 SAP 又好，佢哋都係叮當碼頭㗎啦。其實咧就唔係 Oracle 啲產品好啲，而係 Oracle 嗰啲 sales 好鬼叻，因為咧佢哋諗到個無懈可擊嘅 selling point， 因為佢哋主力就係銀行啊嘛。喂，你會話你講咗咁耐 ERP， 喂同短片有乜嘢關係啊？你好似越講越離題喎，因為你個題目係點解中意用短片教學啊嘛。唉，就係上面嗰個原因咧，改變咗我對電腦嘅睇法。以前咧，我淨係一直覺得電腦嘅發展咧，都係文書啊、繪圖啊、通訊啊，或者咧甚至可以上網睇下電影啊。哇！冇諗過咧，短片係可以咁有用嘅。講翻轉頭啊，老細就話要搞 ERP。老細興致一到咧，咁遵旨咯。咁咪立刻咧甲骨文上身啊！即刻睇好多有關於甲骨文嘅嘢。佢其實係比 SAP 咧容易啲上手嘅，但係最大嘅困難咧唔係個系統，而係人要導入個系統咧，首先要向每一個部門嘅阿頭埋手，而嗰啲阿頭咧日頭啊忙到不得了。因為佢哋要及實啲工人做嘢，唔係睇佢哋有冇偷懶啊，
係怕佢哋有冇偷嘢啊。嗰啲阿頭咧，大部分都幾高學歷嘅，有啲咧仲係大學生，佢哋都好肯學嘢嘅，增值嘅。晚上我話搞訓練班咧，佢哋都話舉腳贊成喎。但係晚上我又要訓練啲設計人員用啲二維軟件 Photoshop 啊，同埋三維軟件 Jewel-CAD 啊，又要教鋼舞部咧用呢個 AutoCAD 啊，唉，都唔知點算。唉，喺我度左度右度，諗下啲時間唔知點算啊！嗰陣時咧，我喺個書架度咧就見翻我頭先所講嗰本書喎，土製網上電視台。跟住咧，我喺本書隔離咧，竟然又見翻我以前咧未去大學讀書之前做嗰份工，做影音產品個 folder 喎，講有關於點推銷嗰啲短片啊、訓練短片啊嗰啲嘢。咁我忽然間諗下，咦，可唔可以用短片我嚟做教程咧？咦，再加上咧嗰陣時咧，我又教一個軟件叫 Jewel-CAD，個 Jewel-CAD 裏邊咧有好多螢幕捕捉嘅軟件咧嘅教學程序嘅。咁我諗下，咦，既然有螢幕捕捉嘅軟件，點解我唔可以用螢幕捕捉嘅方法去教 Jewel-CAD，去教 ERP，去教呢一個 AutoCAD 啊嗰啲咁樣嘅課程咧？其實用短片教學諗得過喎。咁後期咧，咁我將嗰個建議就俾老闆睇啦。佢問我要啲咩器材啊？我話錄影機啊，或者係搞10台8台電腦啊，每一個車間都整台電腦喺度啊。咁跟住咧，佢就好大口氣咁話：哇，乜咁 cheap 㗎？咁就得㗎啦？哎呀，我就話唔得嘅話，你就啄咗我啦。反正我都做到就快崩潰啦，覺得自己好似教書咁樣。哇！我再係咁做落去啊，殘㗎啦。跟住老細又再講啦，得唔得㗎？咁平我先幾排有個日本仔提議買套器材放喺廠度，佢嗰個鏡頭可以將粒鑽石放到好大，然後經過電腦咧傳過去香港，咁經過互聯網咧就可以睇到粒鑽石一清二楚。咁喺揀石嗰陣時咧，唔使咧下下都走上嚟廠。佢話咧，我諗都冇諗過就用咗50萬買咗佢套架撐啊！唉，我諗下，如果佢俾5萬蚊我同佢做10套都得啊！佢只不過係一個 webcam 即係視像頭咧，加個顯微鏡啫嘛。我諗咗一個好創新嘅方法去處理呢個 ERP 嘅問題，我就叫佢呢個咧系統咧就叫 AV-ERP， 其實就好簡單嘅啫，就係話咧將所有用 ERP 嘅程序再加埋廠裏邊嘅工序咧，將佢集成，全部都係用短片去訓練嗰啲使用者。你諗下，如果你買部車翻嚟如果你中意睇一部好厚嘅 manual 定話如果你睇一套片教識晒你點用好咧？有時真係你買部車翻嚟，嗰部好厚嘅 manual，你要嘥好多時間去睇，係咪？如果嗰啲員工咧或者主管咧想用 ERP 系統嗰陣時咧，睇短片咪得咯，佢哋可以睇完再睇。唔明先至問我都未遲啊！好啦，老闆話得，錢唔係一個問題，咁我開始我嘅計劃啦。我就首先將其中個主要嘅流程咧，用錄影機好細心咁錄影低，每一個工序都錄低佢，
而喺邊個工序需要輸入呢個 ERP 嘅數據嗰陣時咧，我就用螢幕捕捉軟件咧，做成一個訓練嘅課程咧，然後咧保存佢。喺呢個 ERP 嘅術語咧，呢種叫做 walk through the process 嘅意思，即係話咧，我當正自己好似一個工人咁樣喺度做每一個工序。咁我更加了解個工序咧係點做嗰陣時咧，運用 ERP 咧就容易好多啦。因為 ERP 咧係管控物流、財務同埋人力資源嘅集成系統，所以咧個主管明白每一個過程同埋管控嘅目標咧係好緊要嘅。咁咧喺電腦上咧，佢輸入每一個程序需要嘅數據咧，佢都容易好多啦。而且咧，佢哋可以喺任何時間學喎。短片嘅好處咧，就係無時無刻、任何地方你都可以去學。唔記得咩？翻睇咯。我將嗰啲課程咧，全部都抌晒去公司嘅內聯網嗰度。咁咧，嗰啲同事又好，主管又好，佢哋隨時咧可以透過電腦睇又得，後期咧用電話睇又得，甚至用平板電腦睇又得。只要上到公司嘅內聯網就得㗎啦。咁咧，佢哋仲可以咧去到邊睇到邊喎，唔受地方嘅限制。最重要一點就係話咧，有時你知道咧，國內嘅工人咧好多時個去留咧，或者主管咧個轉流都好犀利嘅。如果有其中一個主管走咗嘅話，或者轉咗工嘅話咧，咁咧要訓練一個新嘅主管去做嘢嗰陣時咧，我又好忙嘅話咧，咁點啊？短片咯，